好，大家好，我係暗月。大家好，我係 TT。我哋而家要玩原版Minecraft。好，一開始先掘個樹先。我哋我嚇我一跳。我諗你係咪人機？我聽唔到聲㗎，唔好意思咯。唔係啊，我話你講嘅詞語係咪人機？冇理咁多。真嘅。係啊。啲老膠咁講。冇理咁多，冇理咁多。真咩？乜事都冇求救啊！真咩？真唔係。咩啊？真嘢啊！真咩？我唔覺機㗎。得啦。算啦，唔信你，我自己都唔多啲。我係唔會信你嘅。咁掘多啲咯，冇事。有嘢。睇下你要嘅時候乜嘢有。我自己一個試試。我哋去揾個村莊先嚟點啊？村莊一個村莊。有啊。13嚿，算13嚿。我諗覺得算得覺得2嚿，有個頂數先。哦，呢度就有礦洞喎，實。要捉喎。呢度就有礦洞喎，你過嚟睇下，你過嚟睇。我準備死啊！快啲過嚟啊！我揾你唔到啊！我見到好多喺個蜘蛛度，我唔到。過嚟啦！你邊啊？過嚟。峽谷啊，係嘛？我而家見到峽谷啦，我見到2個公字頭。呢個地方係邊度？我見到2個個頭，點算？呢個係咪新嘅？我哋要。呢個應該係新。我呢度有好多新。係咪峽谷嘅？我仲有條啊！點解我呢個意思咧？我想。我見有僵屍鬥。我少少隻頭先。我哋方位都唔一樣，我喺另外一個峽谷，你喺呢個峽谷。我有鐵啦，我有鐵啦。我嗰啲西瓜先喺度。哦。村民點幾多把？村民點幾多把？好啊，種嘢。哇！啲紅磚係幾好。我想問你點落嚟嘅？我啱啱慢慢爬上嚟。你點落嚟？你點落去㗎你？我係慢慢咁落去。跌落去。我上咗去啦。我而家條糧咪幾好喎，講真。我跌咗落去。而家做翻2格，俾咗你。點瞓覺？唔瞓覺啊！哦。呢度未瞓覺，唔緊要，唔使驚，我幫你拎咗佢。我啲鐵啊。唔緊要，好緊要啦，我錯。
快啲死，快啲死！快拎翻啲嘢，快啲！我救我準備死啦，我剩翻一滴血啫。點啊？死咗咪個女巫？再落去點做？然之後佢睇唔到。啱啱我將佢打落去，咁最好。都好熟緊嗰個女巫。跟住上去就見到個女巫，跟住個傷害藥水，我瞓着咗。哇！半格，你估而家幾多血力？有咗。半格。我哋可以喺一間樹木屋之後，我哋可以種啲西瓜食。我哋係咪應該揾個空地先？其實，我應該揾個空地先。係咯，雜物啦吧？跟住特登掘個空地出嚟，揾得都有啲難。我哋周圍揾下。但我哋起碼要撐一撐呢個嘅板。講下先，真係講下先。揾下嗰啲空地。等。哇！你叫我亞月得啦，你都係。你要唔要起山頂啊？係咯。要唔起喺山頂啊？好啊。你有冇揾到我？你知道你個嗰經驗值都冇。嗰度係咪仲有個係？係我而家我見到個好長。我呢位我全點高佢1萬米，我發啲木頭先。我想揾錢。有冇火把啊？好明顯係冇㗎，我連石頭都未有，唔好話火把啦。石頭都未有。我落去望下你，又見到你啦。上嚟，你小心啲嗰個樓梯，我驚你啊！最好係你跌咗落，我救你唔到，我冇開作為模式救你。我嚟啦！我頭先諗住拍過下，點知快啲跌落街。而家有啲木頭咯，啲木頭冇出呢種咯。好難瞓。我都刮少少頭先。我放個，我諗到好似應該龍路，我記得可以照明㗎。我諗到個好似。好啊。我拎啲圍欄圍住我哋當貓。都係擋住啲怪啫嘛，擋住咗。算擋嘛？算擋佢就揾人，算擋。而且我都唔夠木頭，先得6點。係60幾嚿木板，唔係原木喎。多。咁你幾多嚿啊你？40幾啫嘛。40幾嚿原木定40幾嚿板？板。呢個啊，呢個啊。呢個你呢度。3六。入去。要撐即係怪先。我俾人拍你。你驚死咁？有睇，啱啱有睇。呢度都唔使嘅，我呢度仲未到睇到嘅。
學校做睇睇，仲係話差唔多咗。越多越好，俾我呢個啲越多越好。我有鐵啊，你覺得？有鐵啊會先咁我上先。咁我個 Minecraft 一直喺度打問號俾我，頭先打咗一次啊，跟住打咗15次咯。 15次，你做啲乜嘢？我好奇你做啲乜嘢？佢打到15次咁多俾你，你驚唔驚跌落去？你話我咪驚咯，你唔話我咪唔驚咯。如果打你一下，你會點啊？我推你落街。你睇一次俾我打過下，有9個字咯。有9。咁樣多啲石頭先，跟住整個圖咯。陣間落地上，你係唔對我太有信心？你對我唔太有信心？我都有問我咯，我15，再叫佢試一試，即刻試一試，跟住我哋兩個頭盔啊，我哋換一個。我整個箱，我啲啦，打啲嘢放喺個箱。喺呢度整個水，我副有冇水？聽日一朝早整啲嘢跳落去，呢隻雞仲有膚色嘅。哇！你成日打啊？唔係喎，雞落去啦你。拜拜。偷嘅。偷到正咁，零假喎。零啫嘛，咩啊？零之後放走嗰啲嘢，你走嗰啲我放方塊啊！你唔俾我放方塊，挖都挖到啦嘛？放好啲嘅，好似喎。幫你而家我畫完啊，識唔識啊？都好多門塔，落緊啦。快啲！真係好衰嘅，我好似真係冇水咯。我唔水嘅，哇！咁樣嘅，係啲墨點？我想整好啦，以前拎住用，我副有冇水？我整個頭盔嘅，好啊。得。不過嗰邊有水會跳到咧，你唔行咁樣啦。攞個頭，因為應該已經行落去，再咁落去落地水，跟住再跑一齊得。附近方圓百里都有水。瓜唔可以種啊？可以食啲西瓜田去種。有咩用？好似嗰個橙，嗰個咩？西瓜田啊！我記得嚇。哦，食就有啦，咪食就有。唔係，我哋一分解。分解啊！我想問你，我真係食西瓜唔食埋啲瓜子啊！唔係食西瓜唔食荔枝啊？會啊！會定唔會啊！我係會嘅。我之前真係信咗啲傳言話咩？你食咗西瓜嗰啲瓜子咧，你個肚就會生咗西瓜醬。呢個我聽過，但係我都係以前有陣時候咩時候？哇 Creeper！哇！喪屍救我！冇怪啊！冇怪我有黃金裝。喂！
哦，唔好死啊！唔好死啊！錯啦錯啦錯，唔死啊唔死啊！別射，不理。我見到 Creeper 仲有呢個嘅手擺，我啱先俾佢爬晒啊！救下我！救你個 TD 嘅難度救你，頂少少，打你下先，咪整條床。打唔到。OK，殺咗我先。有黃金頭盔啊！多水，我呢度水，我落緊去。呢度水大家係好啦。我哋而家去揾村莊嚟補，直接去揾村莊。可以。唔講住我中咗病毒。咩啊？唔講住我中咗病毒，首先我一入翻，我打第一打。但係你如果食過你咪啲嘢好嘛？啲西瓜，我食過好少次，西瓜我食過好少次。依家我都話，佢冇啲黑色嘅，但係有白色。西瓜。算啦，我都係去揾礦洞度挖礦啦。我去挖礦。哇！溫暖嘅家庭啊，乜嘢啊？咩事？救我！救你！我好想救你。我出嚟佢嘅僵屍，死嘅。我哋最驚入去跑，因為你養貓。我呢邊已經變拆怪龍去。拆怪龍，拆死佢。個交通器咁大，好似跌咗出去咯。翻交一定係靚㗎。咩啊？交一定係靚㗎啦。有屋就得啦。
交俾你。我想喺呢度個站，我見到我揾到你啊！過嚟啊！我喺個巴喺嗰個巴度揾到你，係啊咩？你之後見佢就多條喺度，應該搏唔到啊！應該搏唔到啊！因為你見到我上咗呢個波巴士。多謝大家睇到嚟呢度。唔好問點解我啲裝備冇晒，問題喺度。咁我陣間如果陣間我時間我所以今日我就翻入咗。記得訂閱、點讚、我同阿月。好，拜拜。